用保險做遺產規劃嘅三大好處。人壽保險除咗有花小錢、保大錢嘅槓桿作用之外，仲具備遺囑同埋信託分配財產嘅功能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三大好處同功能。首先，人壽保險可以指定受益人，受益人喺保單持有人身故後，可以直接領取保險金，無需經過遺產承辦程序。而且受益人係邊個係保密嘅，比遺囑更能夠保障你嘅私隱。第二，靈活嘅資產分配，可以預先指定一位或多位受益人，按照你指定嘅比例分配賠償。第三，可以設立預設指示，某啲具備信託功能嘅保單，持有人可以根據自己意願預設指示，等受益人可以分期領取指定金額嘅賠償。保險產品一直都不斷進化，喺財富傳承方面，相比其他理財工具，更能夠做到財富增值、保護私隱同埋個性化、靈活分配，絕對係財富傳承不可或缺嘅理想工具。